我係一個喺社會打拼嘅男人，每一次出糧就好似軍人領軍餉一樣，壓抑咗咁耐嘅悲憤，終於可以同女朋友好好咁放肆一下。當然，我亦都可以買到我心愛嘅戰爭 figure。呢個係我女朋友，佢身兼我財務大臣同埋領導人，我所有收入同支出都俾佢管住晒。佢話每一樣嘢都要有 quota， 有出有入。靚唔靚啊？隻色唔係好襯你嘅。呢件呢？呢件隻色好靚啊！隻色係好靚咁，但係個 pattern 就有少少低 fit。不過女朋友買衫呢一家嘢，如果你唔阻止佢，佢就會好似洪水咁樣一發不可收拾。呢件呢？呢件好靚啊！隻色同花紋都幾襯你喎。大佬嗰幾塊布咁左搭右搭咁樣收幾千蚊，真係唔好去搶。老老實實，隻色同埋個 pattern 就都襯嘅，咁但係就有少少貴。你啱啱先出咗糧啫喎，你手上呢個呢？呢個又唔見你話貴？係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今個月嘅 quota 咧已經爆晒㗎啦，唔俾再買 games， 唔俾再買公仔，唔俾再扭蛋啦。講到口都乾埋，去飲咖啡。咖啡好啊，性價比高啊，行啦。唔好嬲啦，陣間俾你飲加大啦。我女朋友就係咁可愛。其實咧，呢度啲咖啡又唔係特別好飲，點解你要月頭又嚟，月尾又嚟啊？你唔記得啦？呢間咖啡咧，同埋呢一個位咧，都好紀念價值㗎。今次必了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我俾你睇下。點解我樣睇落去咁鹹濕嘅？不嬲嘅咧。平時我食飯都係以平為原則，但係同女朋友出街又唔知點解特別闊佬，咁可能因為真係同佢出街食飯好開心嘅。所以話啦，都係同女朋友一齊揮霍最高興。我哋咁樣嘅相處模式一直都相安無事，但係世事總有意外。每逢我出糧最乞衣嘅日子，我都會斷晒七情六欲。但係喺呢一個時間，我最中意嘅戰爭 game 竟然出咗，我冇辦法帶佢翻屋企，我背叛咗佢啊！唔得，作為一個軍人係誓不低頭㗎，我要有戰略、有策略咁樣攻破女朋友。改啦，坐啦。領導人啊，其實我有啲嘢想請示你㗎。不如食咗飯先啊！唉，月尾未到，糧尾先至。我哋今晚要食公仔麵啊！唔使咁慘啊，咪用住儲蓄資金先咯。唔得 ，set 咗使費 quota 噶嘛。仲有啊，儲蓄嗰筆錢啊，死都唔喐得噶。咦？要200蚊卡數嘅？咩嚟㗎？呢個前排手機 game 搞活動，咁我忍唔住手抽咗幾隻扭蛋咯。你又亂使錢？你做咩冇同我講㗎？幾百蚊啫，唔使報告啊！你應承過啊，會慳錢㗎。喺呢個 moment，我心入面想打機嗰團火要爆啦。咁我都係想輕鬆下啫。輕鬆？你記唔記得你之前扭蛋都成1000幾蚊啊？N 年前啦，使唔使記咁耐啊？我就係知你個人冇節制，所以先幫你管住條數啫嘛。有口話人，冇口話自己。你自己咪成日買衫。我見大減價先買咋，仲用 Comfort Style 嚟買㗎。咁呢個點解釋啊？有大減價，成日都話自己有 quota， 但係你 quota 面永遠都。我諗過㗎啦，就係喺屋企打機咧，就係最慳錢嘅，所以我就去咗 game 鋪問人哋邊隻 game 最受歡迎。老闆諗都冇諗咧，就推介咗呢隻俾我啦。我用 Comfort Style 嚟換價，係咪好識慳錢咧？我知我咁樣做係好冇面，但係去到呢個時候，我仲有咩辦法唔兜咧？女王大人，我都知你最好㗎啦。係喎，你頭先想講咩話？冇嘢，不如我哋打機啊！打機最緊要有戰友，
我最好嘅戰友就係我女朋友，兩頭幫我交雜費，兩尾陪我捱公仔麵，仲陪我一齊做我最中意做嘅嘢。咁好嘅戰友去邊度揾啊？原來女朋友個 quota 入面仲有我。你都想好似我咁 game 同女朋友兼得，即刻下載 DBS Omni 啦！而家仲有機會贏到 Tesla S70D 電動車添。